大家好，今日又係三元易學坊同大家見面啦。咁啊，今日就6月1號啦。咁今年就有呢個閏2月啦。咁啊，所以嚟講咧，依家都係農曆嘅4月份左右到。咁啊，因為今年嚟講咧，就會有呢個如果唔係一啲叫做我哋一啲叫做 audience， 即係叫做有啲聽眾啦，有啲聽眾啦，咁啊突然間問我哋咧，我哋都好似唔係好記得咗咁喎。阿 Patrick 就問我哋乜嘢咧？就問我哋喂，你哋2023年嘅超度英靈究竟做唔做咁樣問我咁啊？通常係咪呢一個清明節嗰時？我哋呢一個每年個超度英靈嗰個法事咧，其實就係清明節之後嘅，因為今年咧就有閏咗一個月份啊嘛，咁啊延遲咗嘅，咁啊點知道啱啱咧就呢幾日咧就有即係有啲叫做事主啦，咁佢哋即係詢問我哋，咁我哋咧就啱啱又咁巧咧，咁我哋咧就已經係將個時間咧就決定咗幾時做，咁啊同大家講一講先嗱。今年嗰個嚟講咧，就2023年癸卯年呢個超度英靈嘅法事啦，咁樣。咁啊講講啦，點解要超度英靈咧？就係好多時候嚟講咧，就係話超度英靈咧，第一咧就係人工流產嘅，第二咧就係意外流產啦，第三嚟講係夭折啦。咁啊，甚至乎有啲咧出世之後嚟講，好短時間因為有病患而夭折過身嘅。有冇年齡限嘅？即係譬如1歲嗰啲就唔算係嬰，唔係靈，即係唔係嬰嚟㗎咯？嗱，其實出咗世2歲啊，跟住先走。其實咧就好得意嘅，但英文嚟講咧就真係有得分 baby 同埋 infants， 就真係分嬰同埋呢個叫做咩啊？應該叫做咩胎啊，細路仔咁上下咧，即係我哋廣東話咁樣。但係喺中國人嚟講咧，就我哋一般嚟講，英靈嘅意思咧，好多時都係就係話喺肚裏邊咧，或者剛出世咁嘅意思咯。咁就係話你話3幾月嗰啲嚟講咧，其實都叫嬰孩咯，可以咁樣講，都同一樣嘢咁上下啦咁樣。咁因為其實嚟講咧，即係每年嚟講咧，咁啊可能咧就有啲婦女咧，咁佢哋做咗一啲流產嘅事啊，咁樣啊，又唔知應該點，尤其是呢2年嘢，好似舊年咁樣，我哋都叫做做咗都每一年都其實都差唔多咁啊，都舊年都10幾個到，接近20個咁。咁我哋今年安排嘅時間喺邊度咧？咁我哋今年安排嘅時間咧就喺6月份嘅第2個星期五。嗱，基本上咧就喺星期5西歷6月，西歷6月係啦，就12點鐘嘅。我哋通常都中午啦咁樣啦。咁咧就連續就4個星期。連續4個星期，咁有啲以前喺我哋呢一度咧，曾經做過法事嘅善信都知道，咁因為我哋咧依家嚟講嗰個超度英靈嘅費用咧係有資助嘅，所以咧喺平時嘅費用裏邊就係減半，即係一半嘅啫咁。咁另外嚟講咧，就可能係最多係3家人或者4家人咁樣一齊做咁樣。咁好啦，今年嚟講咧就會喺6月份嘅第2個星期5開始，咁啊連續4個星期，咁啊因為咧就每一年其實都會有噶啦，咁啊因為有啲個別嘅事主咧，可能要返工啊，或者有其他事咧，就未必正安排到喺呢個日子，咁咧就大家咧就可以私底下咧就同我哋溝通咧，係邊個時間係可以做得到嘅，咁我哋就盡量安排。咁基本上都安排得到嘅，咁因為做呢個法事咧，我哋一般嘅時間咧都係喺上午至到呢個中午嘅時間啦，咁樣。咁啊，希望大家咧就多多原諒嚇，即係有帶啲咩嚟㗎？除咗嗰個時辰八字之外，佢哋基本上嚟講咧，就係話佢哋嘅英靈咧係大概幾時走嘅。咁舉個例啦，咁譬如好似有啲人工流產嘅，咁你話俾我知佢係邊一個年份、邊個月份啦？咁冇得講㗎啦，呢啲即係因為點解咧？係男係女咧？你俾咗個年份同埋個月份同埋或者爸爸媽媽嘅八字俾我咧，咁我就可以咧就用佢哋呢個咧就推論翻佢哋嗰個究竟係男定女啦。咁我哋嘅做法嚟講咧，又一般咧，我哋就會將男嬰或者女嬰都好啦，咁我哋會俾翻個名號佢啦，改翻個名啦咁。咁啊，譬如好似做咗呢個法會或者法事之後嚟講咧，就可以有幾種供奉嘅一啲活動都得嘅，譬如好似有啲咧，佢哋咧就會喺其他道堂揾牌位啦。咁我哋呢度暫時都未有牌位咁，因為外邊嘅牌位依家都係
好緊張咯，即係叫做4寸。我哋見到4寸乘2寸半或者3寸左右度啦，永久嘅排位都要收7000蚊啊！呢家咁啊，有啲如果兩個加埋都1400㗎啦，咁樣咁就好多地方都唔係冇嘅，但係咧就好多都密晒啦，都已經咁樣。咁所以嚟講咧，就係話做完呢個超度呢個英靈嘅法事之後咧，就可以喺咩嘢咧？喺中元節咧，咁喺我哋呢度又得，或者喺其他道堂都得嘅。咁咧就會做一個附薦位啦，咁亦都係一個中元嘅法會，或者喺清明又得，嗱燒衣包喺重陽燒衣包都得，會咁樣啦。咁尤其是因為有啲都移居咗去海外，咁我哋咧都會通知佢哋嘅。咁有啲咁樣，因為舊年嚟講，如果大家都冇忘記嘅話咧，我哋喺中元法會裏邊咧都係有幾百個附薦位咁樣。咁就隨心意啦，隨住自己嘅心意去做啦。咁我哋嘅今年嘅費用咧，就因為咧就嗰個製品啊成本咧就略為咧就真係通脹真係好犀利，係嘛？即係我嗰日咧就唔知行去買個果汁咧，咁原本就好似唔知28蚊，竟然可以加到34蚊，個幅度真係好大。咁我哋今年咧就略為調整咗少少嘅，咁都係接近咗平時嘅收嘅費用一半啦，就3666咁樣一位。咁如果大家喺呢一方面或者因為舊年咧，我記得咧就都有啲事主問我哋嘅咁我話其實嚟講，你可以去到我哋依家喺呢個時間做，咁咪平啲咯，即係可以咁樣講啦，係咪？咁就可以喺呢個時間做，同埋因為咧有時咧會撞正，尤其是農曆新年啊或者中秋呢啲日子一定唔做，咁喺呢個時間咧就會比較好啦。所以咧每一年咧都喺清明節嘅後嗰個1-2個禮拜就開始做啦。咁若果大家有呢個需要咧，就可以 Apps 我哋9143同埋3961。咁師兄師姐佢哋咧就會解答你哋嘅問題，同埋即係安排嗰個時間咁樣。咁咧就今年嘅癸卯年超度英靈嘅法會啦、法事啦，咁樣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咁因為好多時候點解我哋話要做咧？好多咧英靈走咗之後咧，父母咧咁我哋叫做運滯啊，同埋見到佢哋好多時候個氣息好差啦，咁喺工作上面、生活上邊咧就唔知點解硬係好唔順啊，或者係有損財咁啊，咁亦都好似朋友之間咧，又好似咧就對佢哋有啲唔係幾好嘅態度啊，會出現咗。咁亦都可以話咧，可以超度英靈咧，就可以改善個時長啦。咁亦都可以將嗰個原本嘅好運嘅氣會翻嚟啦。咁尤其是咧，因為有啲我哋過往咧有啲經驗咧講翻出嚟咧，就係話有啲咧佢哋嘅人工流產之後咧，就唔知點解咧夜晚就會聽到一啲英靈嘅叫聲啊，或者喊聲啊嗰啲咁樣咯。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呢一方面嘅情況咧，都可以諮詢下我哋先，即係可以咁樣講。做一次就唔係年年都要做嘅，唔需要噶啦。做咗一次嚟講咧就得噶啦。咁做咗一次之後嚟講咧，就如果大家有心嘅話咧，就可以去做一個排位去供奉佢啦。咁若果唔係嚟講咧，就我頭先都講咧，道堂嗰啲排位好緊張嘅。咁分分鐘可能要排好多個月。咁尤其是我哋最近有啲善信，佢哋啲老人家過咗身啦，咁佢哋嗰個骨灰咧都係擺喺道堂嗰度，都仲喺度等緊。OK 係咪？咁所以嚟講咧，就係話，若果大家有呢一方面嘅需要啊，或者有啲咁嘅問題嘅話咧，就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可以諮詢一下。咁我哋都會即係為大家去即係會解答嘅。咁呢一樣嘢咁樣。咁今年嚟講超度英靈嘅法會都講到咁上下啦，或者再提一提啦。好多時候咧，因為英靈走咗嚟講咧，就冇超度嘅時候嚟講咧，就可能會對父母啊或者兄弟啊都會產生一啲怨恨啊咁樣嘅。咁有啲人嚟講咧，就或者咧就會去做一個衣冠冢啦，話排位啦咁樣。我記得有一次我去到唔知邊間好大間嘅一間廟堂都有嘅，咁其實有啲明星嘅衣冠冢喺度都有嘅，咁所以嚟講咧，就希望喺做完呢個超度法事嘅時候嚟啦，就將英靈咧帶到去往生之地，希望佢哋早日咧就去轉世咯，係嘛咁樣。咁呢個就講到呢度啦。
好啦，人生感悟咧，又同大家傾下偈咯喎。既然人生嘅幕布就已經拉開啦，咁咪一定要積極地去演出呢個人生啦。既然腳步就已經行咗出去啦，風雨坎坷都唔能夠退步喎。既然我都將希望播助喺呢一度，就一定要堅持到底，去到勝利嘅謝幕。倔強就係永不放過自己。寬容其實係一種美德嚟嘅，佢能夠化解一切嘅仇恨。即使有一個人做錯咗啲乜嘢都好啦，但假如個心係真誠，我哋就應該咧寬容地對待佢。寬容係善待他人最好嘅方法，唔去苛求，亦都唔去責怨，俾別人也俾自己一個機會。化干戈為玉帛，讓愛充滿喺自己嘅周圍。寬容能夠俾坐過監嘅人一個改過自身嘅機會，寬容能夠俾一個人喺生活上失去信心嘅人無限嘅溫暖，寬容能夠使呢個世界變得越來越美好。有一啲人正係由於得唔到別人嘅寬容而走上不歸路。寬容係基礎嘅真誠，只有真誠去待人，才會有寬容。寬容會俾別人嘅溫暖，亦都令到自己輕鬆。好啦，咁啊，希望我哋都有共同擁有一顆寬容嘅心。好啦，今日咧就阿 Patrick 咧，咁我哋咧就因為咧就有啲事主咧喺呢個清明嘅期間咧就發夢啊。咁你知道噶啦，臨近呢個清明啊、重陽啊，甚至話佢哋啲親人咧過世嘅接近嘅，譬如話死忌啊、生忌咁樣啦，咁都會夢到呢啲親人。咁其實夢到啲親人之後咧，有啲咩嘢嘅牽使我哋叫做咩？即係有咩笑啊、吉笑定風笑？係啦，即係會話俾你。定係有啲嘢冇做未做啊？好似上2個月咁啊，有位事主咁樣，咁佢哋就夢到個媽媽咧就提佢咁樣，就唔知點解咧就好奇怪，咁佢都未嚟過我哋道堂嘅。咁唔知點解咧，就佢一種感應咁啊！突然之間睇到我節目，知道有一個道堂啊，上嚟上香，就問我哋一啲嘢咁樣。咁我咧就好奇怪啦，我就同佢講一講咁啊，即係我哋當下傾閒偈咁樣，好多人都知嘅。上嚟有時同我傾下閒偈都 OK 嘅，問一啲嘢咧，即係我哋唔係樣樣嘢都收費啊，要記住啊，希望同你哋解決到問題先。咁啊，事主就好得意啊！原來同個老公咧就結咗婚咧就好多年，咁啊香港咧就發咗職啦，叫做有錢啦咁。咁咧就最近啊遇到啲唔係太好嘅嘢，咁啊因為先生咧就患重症咁樣，咁我係咁依同佢睇一睇咧，咁我就問佢啦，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我問佢，我話你哋有冇返到你哋鄉下嗰度咧，祖先嗰啲墳頭咧？即係有冇去拜祭？佢話師傅就係因為我哋咧就夢到啊，即係夢到個阿媽嗰邊，即係啲祖先咧就話俾佢哋聽，唔係太清楚啦咁樣。咁我就同佢講呢啲嚟講咧，就係同你哋個福德有啲關係咁樣。咁我就話俾佢知啦。咁因為墳頭嚟講，因為其實都好易理解，因為呢幾年嚟講疫情啊嘛，好多人都翻唔到鄉下祭祖啦，係嘛？甚至拜山都好啦。咁啊，用一個邏輯去諗。你都會知道咧，一定係可能即係雜草叢生啦，咁啱唔啱先咁？咁啊起碼啦咁啊，但係因為咧我咧就唔係神仙嚟嘅，咁我就開一開佢嘅盤，咁啊紫微盤啊，其實睇到佢哋嗰個祖先嗰個位咧究竟點？咁我就都睇咗之後，咦我話你哋嗰度可能裂咗喎，有個地方，即係有個嗰個墳啊裂咗啊！咁同時間嚟講有冇滲水啊？有啊，都有，唔係佢影咗。因為我舅父都時話俾我聽咧，佢話佢個即係我哋阿公唔係佢親生噶嘛，佢都話俾我聽，突然之間碰到阿公咧，好似話好凍啊咩咁樣，跟住發覺原來整翻個墳，因為墳裂咗漏水。係啦，冇錯啦。有時咧，咁我哋即係喺佢嘅盤嗰度睇到啦，咁啊同佢講就係話。咁你最好翻你哋鄉間嗰度啦，咁樣。後尾佢影翻啲相俾我，影咗好多幅相，都幾大㗎，嗰個墳頭都做得都幾好。即係你講今日嗰個報夢係咪個夢係？係啦，做咩先人報夢啊？其實咧發夢咧就可以夢到好多唔同嘅嘢。頭先個 case 咧就係先人即係報夢話俾佢知咧，
就可能咧就要翻去咧就整理翻個墳頭。咁你記住啦，嗰個叫陰宅。咁你陽宅嚟講，咁你無端打咗個實力牆之後嚟講，咁啊會犯法，又可能有危險噶嘛。咁你陰宅嚟講都係，咁你裂咗嘅時候嚟講咧，咁啊可能嚟講咧就對啲後人又唔係太好啦。咁啊結果佢影咗啲相翻嚟啦，就果然都真係有裂咗啦，雜草又逢生啦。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話有啲地方嗰啲墓嗰啲油漆啊。即係嗰啲字啊都甩咗出嚟嘅咁啊應該嚟講咧就好好地咧就即係整理翻好嘅。咁啊即係事有湊巧啦，咁我就同佢睇完之後，佢哋真係翻咗鄉間嗰度啦。嗱，咁都講埋咧，佢哋係福建人。咁啊整好咗之後咧，就唔知點解咧，佢先生喺香港咧就不藥而愈喎。即係當然啦，有睇醫生嘅，都有睇中醫。咁啊，但係咧就好快好翻，都幾嚴重下嗰陣時咁樣。咁所以嚟講咧，對於呢一個先人嘅有一啲佢哋嘅墳頭啊嗰啲嘢咧，就真係唔好掉以輕心。咁啊好多時候嚟講咧，尤其是係報夢報咗俾你之後咧，好多嘢真係咧要認認真真去做翻啲嘢咧。咁啊子孫又安樂啦，咁啊先人又安樂啦咁樣。有冇聽過有一個故事咧？有一個女人咧就俾人殺死咗，跟住咧有個南亞裔嘅人咧幫佢唔知破到案咧，跟住嗰個女死者報夢嘛，佢買六合彩中咗，中咗唔係你中咗，你中20蚊定係中？唔係佢唔知3獎，中20蚊3獎都好啊！我記得呢件。咁啊，其實咧往往咧世事嚟講咧，就真係好多好玄妙嘅嘢。咁點解會有玄學出現？玄學唔係淨係單指八字啊、風水啊、紫微斗數嗰啲叫玄學。有啲嘢發生喺咧係喺現在你用科學係完全解釋唔到嘅嘢咧，都可以係好玄學。其實我自己嚟講咧，將個宗教咧都納入玄學個範圍裏邊啊。咁啊，但係大家有時係將佢擺喺宗教學裏邊咧。咁我哋講翻今日嘅主題啦。咁因為就係話有位女士又就係因為又發夢到一啲嘢，咁啊觸發到我咧就會講一講，就係話如果當你發夢嘅時候，因為每日都你哋瞓覺啊嘛，咁瞓覺嘅時候發夢嘅時候嚟講咧，就好似頭先你所講啦，咁啊報恩啊咁樣。會唔會真係喺現實方面嚟講咧，就會出現咗啦？咁譬如好似我哋以前有本書咧，周公解夢啦咁。你夢到某一啲嘢嚟講咧，就喺現實上面咧，就可能會發生嘅喎。咁樣好啦，咁我哋咧就揀選咗一啲啦。若果你哋夢到嘅時候會出現一啲乜嘢啦？咁啊，譬如好似你夢到一啲發夢嘅時候咧，夢到一啲我哋叫做好邪門嘅人啦，一啲惡人啦。咁咩叫邪門咧？咁可能咧咩叫邪門啊？即係譬如可能咧就係啲作奸犯科啊，有啲社團嗰啲人咁樣啊。咁啊，甚至嚟講咧，就有啲好怪異嘅一啲怪獸啊！即係以前我曾經都夢過，即係你完全未見過，唔係有一隻你細路仔一定會有夢到怪獸喎。係咯，唔係嗰個唔係即係我哋正常喺人間裏邊見到一啲咁樣嘅一啲咁嘅怪獸啦。咁啊真係咁樣。但係有時你睇完僵屍片、喪屍片，夜晚都會夢到。咁啊，若果你夢到一啲流民啊，一啲小人嘅時候咧，咁如果喺夢裏邊咧，你知唔知代表咗乜嘢咧？咁嗱，代表咗咧，你有機會咧就真係碰到一啲唔好嘅人，甚至乎咧會出現有血光喎。咁啊，或者嚟講咧，俾人栽贓。咩叫栽贓咧？咁即係俾人插贓嫁禍啦咁樣。但係其實通常你個發生個夢同嗰個真實嘅發生嘅，通常隔幾耐㗎？有冇3個月1年？有啲係好快會出現嘅。咁啊，譬如可能咧1-2個禮拜咧，咁就已經會出現一啲唔好嘅嘢。咁如果夢到一啲惡人啦，或者有一啲我哋頭先所講咧好怪異嘅一啲動物嘅時候嚟講咧，可能會出現咗咧俾人我哋頭先話啦，即係俾人哋屈啦咁樣。或者咧有少少血光之災啦。但你可唔可以定得講個咩叫怪異嘅動物啊？即係麒麟嗰啲都係我哋現實生活。麒麟就當然唔係好怪好靚仔啦。咁你譬如好似龍，你都唔係。譬如好似你見到一隻5個頭嘅鱷魚咁樣，你都從來未見過，咁佢又好怪嘅喎。咁啊條尾咧好似隻馬咁樣喎。嗰啲鱗片嚟講咧就唔係好似鱷魚咁啊，可能有全身毛咁，咪好怪異咯。即係你從來都未見過嘅。咁啊你喺夢境裏邊咧，有好多時咧你夢到有啲嘢嚟講咧係。即係你自己從來未見過嘅，咁你會好驚嘅，好恐懼。咁呢啲係噩夢嚟嘅。好啦，第二嚟講咧就係話，
好多時候咧，有啲人咧喺發夢嘅時候嚟講咧，就會夢到遇到一啲好驚險嘅事。嗱，我曾經有啲朋友咧，佢哋翻去深圳咧，有一次咧，就去到唔知嗰個咩世界咩花園上面嗰個山上面咧，因為大陸真係好興㗎，喺山上面咧就整一啲咁嘅嗰啲吊橋啦，嗰啲咁嘅玻璃橋啦，啊同埋嗰啲咁嘅叫做咩啊，嗰啲叫做一個輪嗰啲啊摩天輪啦。咁啊嗰次嚟講咧就係話。有個朋友佢哋就玩嗰啲成揈咗出去個山嗰度，跟住再揈翻埋嚟嘅咁樣。咁咧就如果你發夢嘅時候咧，遇到一啲咁嘅好兇險嘅嘢嘅時候嚟講咧，就可能咧就唔好去玩呢啲啦。咁可能咧就話俾你知咧，可能會遭遇不測嘅咁樣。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話咧，喺呢一個遇到一啲遇險。但係嚟講咧，你最後咧都係化險為夷嘅時候嚟講咧，喺現實裏邊係代表咗乜嘢咧？現實裏邊係代表咗可能喺啲工作個壓力或者生活壓力佢裏邊好大嘅環境裏邊嚟講咧，係反而嚟講係最終係改善咗呢個人際嘅關係啊，或者同事之間嘅關係。反而嚟講，我哋叫做乜嘢咧？叫做咧就遇險之後嚟講咧就平安喎。咁啊，呢個咧就係一件即係好事嚟嘅。咁你可能都會喺夢境之中嚟講咧，遇到一啲唔好嘅嘢，但係最後個結果係好嘅。咁可能喺現實裏邊都會發生嘅。咁啊，跟住嚟講咧，有啲人咧就喺夢境裏邊咧就發生一啲事嚟講啊，峰迴路轉啦。咩叫峰迴路轉咧？就係話初頭又唔好啦，跟住又好啦，跟住又好啦，跟住又唔好啦咁樣喎。即係你會好驚嘅喎，好似個過山車咁樣嘅喎。咁喺呢個夢境裏邊嚟講咧，你會發覺到咧就係話咧好多嘢都好清晰嘅，遇到唔好嘅嘢咧係好明顯會知道、會感覺得到嘅咁。咁啊代表咗乜嘢咧？亦都係代表咗嚟講咧，就話喺現實裏邊咧，你可能會遇到一啲比較兇險啊，一啲唔係個好好嘅嘢，但係最後嚟講咧，就因為咧就你積極咁樣去面對同埋改善咧，就令到自己咧嗰個運咧反而會轉變喎。咁其實我哋講到呢度嚟講，會發覺咧就係話。究竟噩夢咧係咪真係咁差咧？咁其實原來咧夢境裏邊咧有改善嘅時候咧，現實嘅生活咧反而係有少少即係改運喎，會咁樣。我試過夢見火災，又唔知火定咩，但係又話會係咪有財運定乜乜乜，但身邊都冇發生到，冇特別喎。嗱，呢啲嚟講係咪夢境一定會即係出現咧？但係如果你哋自己生活咗幾十年咁啊，你會發覺好多時候有啲夢境咧係若干年或者10年8年先會出現嘅。我自己比較有呢一種仲記得咁嘅經驗，係即係你會似曾相識咯。譬如你去過某一啲地方咁樣咧，你會發覺，咦，原來我曾經夢境係嚟過呢度嘅，即係會有呢啲咁。咁啊，有啲人咧就會夢到有啲動物啊，會發現到一啲咩咧咁啊？譬如好似有一個人咧，佢就夢到有蛇喺呢個水裏邊喺度游下咁，即係有水蛇啦咁樣。咁咧就反而嚟講係好事喎，因為如果根據周公解夢嚟講咧，就係如果你夢到啲蛇喺呢個水裏邊游咧，就反而會遇到貴人喎，咩事都會比較順利喎，而且咧就好多啲貴人會幫助添，甚至乎嚟講咧喺現實裏邊你嘅工作咧有加薪嘅機會喎。咁啊夢到，但係咧有啲又咁講喎，嗱夢到有蛇嚟講咧，有桃花運添，有財運喎。咁啊，因為有時我哋見到一啲叫做咩，有啲小説咧，見到啲蛇妖啊、蛇精啊，都係女嘅喎。啊，男嘅蛇妖、蛇精係比較少啊。咁所以嚟講咧，就係一啲桃花，但係咪一啲正嘅桃花咧？咁啊，有待你自己去感受一下啦，咁樣啊。咁啊喺現實裏邊咧，會有好多咧好現實嘅環境咧，咁經常都會碰到嘅咁。咁啊，譬如好似有個人咧，佢就即係我哋點解會今日講呢個題目咧？即係有好多善信就唔好怪我哋啦，即係即時答你哋嘅問題，因為有好多人咧就Apps 咗我哋之後咧，我將佢 group 埋咗今日先講。咁啊，譬如有一位朋友啦，咁佢話。唔知點解咧，佢就係好少去波鞋街，即係旺角波鞋街。咁啊有一日咧，佢發夢咧就去到波鞋街，咁然之後嚟講咧就好想去買波鞋。咁你知道㗎啦，好多人都中意落波鞋街嗰度買波鞋。咁你覺得嚟講，佢夢到去波鞋街買鞋，咁有啲咩啟示咧？我覺得嗱，
咁啊跟住好得意咯，咁我就就變成個運動員啦。如果我哋用解夢嚟講咧，其實鞋係乜嘢咧？鞋你着咗之後，其實佢係幫助你保護隻腳啦。第二嚟講係輔助你去行路嘅咁樣。咁即係話，如果你發夢咧，你去波鞋街買波鞋嚟講咧，嗱，第一嚟講買一對新鞋啦。原來嚟講咧，可能你會結識到一啲新嘅朋友啦，同埋多咗乜嘢咧？就係話你多咗個機會，多咗條路俾你行出去嘅。譬如好似你如果遇到一啲唔好嘅，點解要波鞋皮鞋唔得咩？咁人皮鞋會咩啊？咁嗰個事主夢到波鞋街啊嘛，大佬佢冇夢到。咁係咪真係遇到新咁嘅？佢冇夢到皮鞋街啊嘛，咁我就係照我哋解夢嘅方式解俾佢聽 Okay，即係話你夢到波嗱，我話俾你知就好得意嘅。香港人咧嗰個 style 咧就係好中意着波鞋牛仔褲嘅，但係如果你好多地方都會着波鞋牛仔褲。係啊，但係如果你見到國內嘅人就好得意嘅，國內嘅人咧就中意着西褲多啲嘅，同埋中意着黑皮鞋嘅。好多時佢都係會咁樣嘅，嗱呢個唔同嘅風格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嚟講咧，就遇到個夢境裏邊咧，去買波鞋啊，或者喺波鞋街咧，反而嚟講係會結交咗啲新朋友咧，同埋咧就會有一個新嘅機會出現嘅。即係你着住對鞋係咪要行啊？咁即係話行一個新嘅路向出嚟。尤其是如果你係一個IT 人啊，或者做一啲就係有創造性嘅一啲事業嘅，或者 designer 咁樣咧，就可能就會發覺呢個夢咧係一個好處咯，即係有人哋幫你手開拓一啲新嘅事業啊、新嘅環境嘅諗法都好。咁呢位朋友嚟講，嗱，我而家同你解釋咗呢樣嘢咧，就可能你喺事業上邊咧，可能會有一個新嘅機會，或者會轉工都會有嘅咁樣。咁啊，但係嚟講咧，就呢個就係梗係好夢啦，都唔錯啦。咁你因為你去波鞋街嚟講，你見到買一啲好靚嘅波鞋，有啲限量版，有啲2000幾蚊一對都有㗎，係嘛？幾錢都有。 3000蚊我都見過都有咁樣啊。咁但係咧，你去波鞋街有時咧，你有運咧，真係撞到咧，就啱啱咧剩翻一個碼，咁啊可能減咗幾百蚊都有㗎喎。咁我都遇過嚇，咁好似我着緊嗰對都係299嘅啫，咁原價599，咁啊剩翻一個碼啱啱好。好啦，如果有啲人咧就會夢得唔係太好咧，就同人哋喺度鬧交啊，咁基本上嚟講咧就甚至乎會喐手喎。咁呢個嚟講喺解夢方面咧就唔係話唔好喎，原來咧係夢到同人哋嗌霎咧，就反而係好事喎，係代表咗乜嘢？嗌霎過後會點咧？大家會更加了解對方，尤其是原來咧就係話同屋企人咧、同同事之間咧，仲更加和睦地咁樣去生活喎，行埋一齊喎。咁而且嚟講咧，就係話如果夢見咧同人哋嗌完交之後咧，就反而嚟講咧叫做咩咧？就先苦而後甜。喺佢自己嘅事業方面啊，或者工作上面咧，就會更加順利利咁添，會咁樣嘅。好啦，若果咧有啲人咧就經常咁樣，譬如好似冇仔女嗰啲人咧，咁好想有 BB 嗰啲人咧，譬如佢發夢嘅時候咧，就見到自己抱住嗰個 BB 仔咧，就喺度笑喎咁樣嘅。咁樣嗱，呢件係好事嚟嘅喎。嗱，若果你哋要生 BB 嗰啲即係夫婦啦咁樣咧，如果發夢真係見到一個好好開心嘅 BB， 同埋你抱住佢，係代表咗啲乜嘢咧？咁啊，嗱，第一嚟講咧，真係代表咗咧係好大機會咧，咁你哋就會有 BB 啦。咁啊，第二嚟講咧，原來咧亦都係代表咗一種人際嘅和諧嘅關係喎。咁啊，亦都代表咗你喺呢個生活啊，同埋呢一個事業上面嚟講咧，得到一個唔錯嘅一個成就，甚至會俾人哋去好欣賞你咁嘅。咁而且嚟講咧，就會結交多好多呢個朋友咁樣嘅。咁所以嚟講咧，若果夢到一個好肥肥白白嘅BB 嚟講咧，反而係一件相當唔錯嘅一個吉兆啦咁樣。咁啊嗱，另外咧就有一個留言咧就咁樣講嘅。咁佢話咧就唔知點解咧，佢突然之間咧就發覺自己喺夢境裏邊咧就肥咗。咁現實裏邊都肥咗喎，咁你覺得係好事定係唔好事咧？肥咗應該 OK 係嘛？即係有啲人你知道嘅，現實裏邊好多人咧就積極咁去減肥噶嘛。咁咧就但係嚟講咧，就有啲人嚟講咧就少運動啦，一來啦，甚至乎可能咧食嘢嘅時候咧就突然間肥胖咗嘅喎。
咁我喺夢境裏邊咧，反而睇點樣肥法咯。普通嗰啲我覺得應該咁我哋好難深究，唔通問佢喂，你喺夢裏邊你點樣肥法㗎？咁啊稱一稱大概有幾多斤重啊？嗰啲就唔係咁樣，咁啊夢見自己肥咗咁樣。有啲人咧就會唐朝嗰啲肥嗰啲好富貴㗎，唐朝就有少少唔同添啦。咁啊唐朝嚟講個即係你如果肥到好似美國嗰種係喺我哋誒華夏歷史裏邊嚟講，唐朝嘅婦女係最性感嘅添啦，嗰啲衣着係嘛咁樣。即係譬如你去美國見到啲人係坐兩張凳嘅，真係坐。嗱，嗰啲就係黐肥啦，美國佬啊唔好講佢啦，美帝嘅人係嘛？好多係好多，我都知啊，歐洲都好多。咁啊，夢見自己嚟講肥咗嚟講咧，咁啊恭喜你啦！因為點解咧？原來肥嚟嘅都係代表咗財運喎，而且嚟講咧就係話咧係財運咧就比較順暢啲嘅喎。而且仲可以話咧，就喺一個好短嘅時間裏邊嚟講咧，係突然之間咧可能會得到一筆錢啊，甚至係一啲偏財咁樣嘅。咁所以嚟講咧，呢一個嚟講係一個好嘅夢嚟嘅喎。咁如果其實你好想升職加薪嘅，你日日喺度催眠瞓之前係咁啊，我好肥咗，我肥咗咁催眠自己，佢真係發到個夢，咁到時會唔會真係實現咧？嗱呢啲嚟講，咪我哋同念力有啲關係啦。如果你所講嚟講，咁你梗係正面啲啦，即係 positive 啲啦。咁你唔好成日都話自己喂減薪啊減薪啊，我冇咗份工冇咗份，你唔會咁樣諗噶嘛。你一定會諗正面啲。如果你諗得正面啲嘅時候，你講嗰個磁場嗰個，我哋有時叫做集氣啊嘛。嗱咩叫集氣咧？咁你就係話，但係個人之力你唔係敵唔過成個大環境先。你可以咁樣講，咁但係嚟講咧，若果你個人本身諗嘢正面啲嚟講，心情都會好。啊！你諗住老細，如果我做得好嘅呢一件事咁樣，都會加我人工啊，會升職啊咁樣，咁都係好事嚟㗎。若果唔係嚟講，你調轉翻諗嚟講，就一個消極性嘅思維，咁呢樣嘢就唔係咁好啦，係嘛？咁你就唔好成日要求自己有發夢去咗發達先得㗎，係嘛？咁因為點解咧？夢嚟講咧，即係咧中外嚟講解夢咧，都有好多個唔同嘅解釋。有咩解？啊點解咧？就係話有啲嚟講點解？解夢咧，亦都係一個種統計學嚟噶嘛。當你原來你發夢嚟講咧，見到自己肥咗咧，突然之間咧有筆橫財翻咗嚟啊，或者有一個新嘅工作而帶來你財富，咁呢個都係屬於一種統計啦，係咪先咁？咁啊嗱，當然嚟講咧，有啲女士嚟講咧，就好可能咧就喺發夢裏邊咧，咁譬如好似有位女士咁樣啦，佢就發夢咧就唔知點解咧就去買戒指嗱，夢境有時好模糊㗎，有時好清晰嘅。咁邊個買戒指俾佢咧？咁樣唔知嘅喎。咁但係嚟講咧，原來咧你夢到戒指啊咁樣，譬如好似你夢到，梗係最好係 Tiffany 啦，咁啊係嘛，又貴又靚啊嗰啲麻麻地。啊你。咁唔係嘅，咁啊睇個人啦，係嘛？你好中意咁講，我講真嗰啲，你話俾我知邊隻牌子最靚啦？啊 Chanel 啊，嚇 Chanel 唔係買戒指㗎。Chanel 係嘛？咁啊買手袋啊嘛係嘛？啊 Chanel 定 Chanel 啊嗰啲咁樣，即係有時即係話你夢到一啲比較上嚟講高價嘅珠寶，尤其是係戒指，我即係講緊我係講戒指啦咁。講緊戒指嚟講咧，就係話如果係女士啊，即係講女士預示到呢個戒指嘅時候嚟講咧，即係話咧，你可能會有一個愛情嘅運係好順暢啦，咁即係話會唔會就係話男朋友會買隻戒指俾你啊咁樣？咁如果係單身嘅人嚟講咧，就係未拍拖咧，夢到有戒指嘅話咧，買戒指嘅話咧，可能咧就會喺短時間之內咧就揾到另一半啦，結識到個異性啊，而且嚟講係一個唔錯嘅。一個結局嚟嘅，一個心儀嘅對象啦，係嘛？咁你知道㗎啦，如果男性嚟講買戒指俾女性咧，都係多多少少表示心意，甚至去到訂婚啊、結婚啊等等咁嘅，即係一個表現出嚟㗎嘛。咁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咁啊，因為咧就好多網友咧留言咧，咁有時我就能夠識解嘅我都會解啦。咁啊，其中有一個咧就幾過癮喎，咩嘅過癮咧？佢話夢到咧，佢上山上邊咧就見到棵蘋果樹咧，就即係摘啲蘋果出嚟食咁。咁你覺得應該點樣去解釋咧？咁樣摘個蘋果啊？咁係㗎。唔知啊，呢個太我自己咁樣講啊，咁啊牛頓啊同蘋果都有啲關係㗎嘛。
咁你啲連完嘅亞當同夏娃同蘋果係啦，咁亞當同夏娃又同蘋果又唔係俾人講出嚟，嗰個係禁果，唔係淨係蘋果咁簡單，禁果。咁啊嗱，蘋果嚟講咧，通常嚟講蘋果咧都係喺水果裏邊咧都好受歡迎，因為即係一日食一個蘋果就醫生都遠離我噶嘛。正氣啲。咁咧我自己所睇咧就係話，若果你上山去摘蘋果咧，咁而且個蘋果又好甜啊，即係咁講啊，好甜嘅話，咁摘人哋嘅蘋果樹會唔會係唔俾錢去摘個蘋果咧咁樣？咁啊夢境係冇得解釋嘅。其實係代表咗乜嘢咧？代表咗嚟講咧，即係話未來你所進行嘅一啲計劃啊，同埋一啲事情咧，係取得一個圓滿嘅成功。因為咧我哋經常講結果啊嘛，開花結果啊嘛。咁你有一個好甜美、好甘美嘅一個蘋果嘅時候嚟講咧，咁即係代表咗嚟講咧，你做嘅事情嚟講，咪會比較上嚟講，咪會好啲咯。即係話會順暢啊，甚至乎嚟講咧係得到好成功嘅咁樣。咁啊，跟住咧有人咧就話佢哋喺夢中裏邊嚟講咧，就俾人哋搶劫啊！咁你睇抖音好多㗎嚇，國內咧坐一架電單車都好啦，突然間俾人搶咗個手袋啊咁，都會有嘅咁樣。咁就係即係佢會話啊，究竟我夢見咁俾人哋搶劫咁啊，有咩代表咗咧？但係咁當然一件唔係一件好事啦咁，但係亦都係代表咗嚟講咧，就係話。處於一個僵着嘅環境，即係如果解夢嚟講咧，處於一個僵嘅環境裏邊咧，同埋係代表咗佢哋對於個現實咧係不滿嘅，好想去打破呢個僵局，即係話咧攞咗啲嘢走嗱，好簡單啫。除咗我哋去解釋，如果俾人哋攞咗啲嘢走嘅時候，你會點啊？搶翻嚟。唔係噶，咁你可能咧就搶唔翻嚟嚟講，你可能會買嗰啲新噶嘛，即係會代替，即係好簡單。你可能你俾人哋攤咗個銀包，咁你會唔會真係話報警？啊，我會買個新嘅銀包先啦，買個 Gucci 銀包靚啲啦，係嘛？咁我又要換翻啲新嘅證件啦，咁等等咁樣。咁其實嚟講咧，又唔完全話唔係一個好事嚟嘅喎。咁若果係俾人哋搶劫咧，喺夢中咧，係代表咗你將會有啲好喺一個僵局裏邊咧，去做一啲突破係啦，革新嘅一個 innovation， 即係叫做改革嘅一啲事咁樣。要創新啦，同埋去，而且嚟講咧係創造咗一啲利益出嚟嘅。咁啊，所以嚟講咧，有一句説話咧就叫得到而多助，即係唔好諗住嚟講一個夢境咧，我哋發覺咧係好多咧聽起上嚟唔係咁好嘅，咁突然之間原來都會有改善，咁尤其是如果原來咧俾人哋夢到俾人哋搶劫咧，另外咧就會有好多人加入咗你個團隊啊！即係如果你自己係做傳銷啊，或者做保險就好啦咁樣。咁原來唔係唔好喎，俾人哋搶咗之後咧，原來否極泰來咧，會增加咗你身邊有好多人去幫你手去做嘢，同埋佢係得到一啲利益咁樣嘅咁樣。咁所以咧都唔係太差嘅。咁啊，最後都講下啦，因為咧就實在太多留言啦，咁我只係輯錄咗有一啲咧就我哋會識去解釋啦，甚至乎嚟講咧就係話大家用一個邏輯去諗下現實會出現啲乜嘢。咁啊，有位網友嚟講咧，佢就話發夢自己甩頭髮啊。咁啊，甩頭髮，咁你話係咪好事咧？咁可能咧，現實裏邊嚟講，好多人對甩頭髮都好困擾嘅。若果唔係，都唔會咁多直髮啦，係嘛？因為咁多啲新髮水咁樣啊。咁其實夢見自己甩頭髮咁樣，係代表咗咧，就係話有啲唔好嘅運氣咧，係困擾咗困擾咗你好耐啦，因為頭髮啊嘛，3000煩惱絲啦。咁啊喺外來嘅人咧，對於你嘅事業或者工作咧，亦都係帶來一啲煩惱咧，係擺脫唔到嘅，造成咗好多困擾啦，甚至乎嚟講咧，就即係每日咧都會感覺到好唔開心啦，係咪先？咁咧就另外嚟講咧就好得意喎。另外嚟講咧就係話甩頭髮咧，亦都係代表咗咧。係會有一個強烈嘅對抗性，因為點解咧？你甩頭髮，你一定會諗下我點樣生翻啲頭髮翻嚟，咁啊代表咗一個好強烈咧去改善嘅一種
一個唔好運嘅一種意識嘅。咁啊，慢慢嚟講咧，就自己咧就強壯翻起上嚟去面對啦。咁點解咧？頭髮要梳理噶嘛。如果你將個頭髮梳得好嘅話咧，其實就梳理自己嘅運氣啦。我哋叫梳理啊，即係梳理嘅意思即係整理啦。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每朝起身之後嚟講咧，就會將個頭髮咧就整理得好啲，咁咧個運氣都會好啲嘅喎。咁係代表咗咩？代表咗你個人咧比較整整有條啦。咁同埋喺生活上面嚟講咧，就係話每一個細節啊，都會做得會比較整齊嘅。即係如果遇到夢境遇到自己甩頭髮咧，就現實上面嚟講咧，仲更加要咧將自己嘅頭髮咧，原來你要整理好之後咧，咁帶來嘅運氣會更加好嘅。喺生活上面嚟講咧，就反而嚟講咧就會更回復翻一個正常啊順暢嘅一個情況咁樣嘅。咁啊，大家就要留意一下啦。咁咧就因為咧就實在太多留言啊，有時咧咁即係留言喺我嗰度啊，問我哋呢啲嘢。咁我哋今日咧就即係輯錄咗一啲網友咧，咁佢哋所發嘅夢就幫佢哋解釋一下咁樣。咁如果大家咧都有啲唔同嘅夢境咧，歡迎都留言。咁我哋咧就可能咧就喺一段時間咧就輯錄咗咧，就同大家一次過咧咁咧就慢慢去解釋。咁啊，希望你哋個個都發啲好夢啦，係嘛？發啲甜夢咁樣啦，咁就嗱，其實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市面咧，其實有啲書籍咧都可以睇下解夢，因為有啲咧就分得好細緻嘅。譬如話你夢見動物，唔同嘅動物會代表乜嘢？譬如你夢見一啲唔好嘅器皿，又代表咗乜嘢？咁啊，譬如你夢到一啲神子嘅即係神奇啦，咁又代表咗啲乜嘢？咁通常嚟講，我哋譬如好似夢到一啲大神咧，一定係會有啲先兆咧，要你去做一啲嘢嘅。所以嚟講咧，就話咁，我哋今日都講一講啦。今日都好奇怪啊！今日翻嚟咧就點3個香爐啦，點知3個香爐咧都其中有一支香咧都斷咗嘅。咁啊，其中有個香爐咧，就直情咧就跌咗落啲利是嗰度添，燒着咗咁。咁啊，亦都好似即係我自己講啦，即係話我其實有一件事咧，就要問神嘅翻嚟咧，就未做嘅，未做嘅。咁似乎嚟講咧，就好似話喂 remind 你，喂今日你要快啲要做咗佢啦，咁樣係嘛？咁即係話咧我哋喺生活上也好，夢境也好啦，其實嚟講咧會有好多我哋叫做提示啊，或者有啲先兆咧咁。話俾你知，咁大家真係唔好掉以輕心喎。咁呢一樣嘢嘅時候，如果要去做一啲嘢嚟講，除咗發夢嘅時候咧，佢要你去做一啲嘢，譬如做善事咁樣計先啦。咁啊，真係要馬上去做，千祈就唔好拖。如果遇到一啲唔好嘅嘢咧，其實佢會話俾你知，就希望你咧就盡快解決一啲唔好嘅嘢咯，咁樣。咁啊，解夢嚟講咧，我哋就呢個題目咧就比較少講噶，即係咁多年嚟咁。咁啊，希望嚟講今日咧就輯咗網友嘅一啲夢境咧，就同大家喺呢度就分享一下。咁啊，解夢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好嘛？咁啊，拜拜。拜拜。